好，大家好，今一集咧，我想用呢個 RRS Blade 去講解下咧，好多時候朋友問啊，我哋嘅頸部啊、肩部不適啊，可以點樣用啊？咁樣可以點樣應用到我哋嘅 RRS Blade 呢一個產品啦？咁啊，首先我哋要了解下啦，多數係譬如肩部好多時都會係一啲肩周炎啊，或者係一啲嘅肌腱嘅炎症啦，譬如有啲叫做我哋英文叫 impingement 啦，即係其實撞擊症啊，中文叫撞擊症。咁因為我哋肩峰下面好多細嘅韌帶喺嗰度咧，好多時如果發炎咧，咁樣撞嘅時候咧，撞擊上去咧就會痛。咁撞擊症嘅朋友咧，其實通常咧個角度都會係可以舉到高嘅，即係個手嘅活動唔受限嘅。但係咧主要咧都會係中間呢啲位置咧較為痛，因為當我哋嗰個肩峰嗰啲筋俾嗰個肩峰夾實嘅時候咧，就會有呢個症狀。咁但係去到再高啲嘅時候咧，反而咧就冇咗個痛。咁呢個叫做撞擊症嘅情況啦。咁如果另外一啲朋友話，咁我50肩啊，咁50肩中文又叫做肩周炎啦。咁通常咧活動係受限嘅，活動受限即係舉手啊，通常都舉唔高噶啦，或者咧隻手反去後面啊，都反唔到嘅。或者摸頸都摸唔到，咁呢個就叫做肩周炎50肩，同撞擊症嘅唔係好痛嚇。咁另外有啲典型啲嘅，譬如頸痛啦，頸痛嘅時候咧，好之時牽涉到咧，譬如上斜方肌啊，或者係嗰啲提肩胛肌啊嘅位置啦，都會有啲壓痛啦。咁呢啲位置其實都可以用我哋呢一個 RRS Blade 去處理。咁首先了解咗我哋肩膊周邊嘅肌肉群先啦嚇，咁最明顯嘅咧，最大嘅肌肉就係我哋呢個叫三角肌啦。咁三角肌咧，明顯係一個凸起嘅圓形嘅一個面啦。咁所以我哋如果先做呢個筋膜嘅時候咧，我哋通常都會應用到呢個凹陷咗嘅呢個位啊。咁啊先咧去同佢做一啲嘅放鬆。咁大家記得咧，用我哋呢個 RRS Blade 咧，個重點咧就唔係要用力壓落去，而係其實細力輕輕喺呢個肌肉嘅表面同佢做一啲上下順住個肌肉紋去做啦。OK， 咁啊三角肌嘅位置啦咁呢個比較去貼住嗰個肌肉嘅形狀，可以做一啲嘅放鬆啦。咁再而上去嘅咧，其實好多時咧就去到我哋嘅呢一個上斜方肌。咁上斜方肌咧係一塊比較扁平少少嘅肌肉，佢又冇咁明顯係有個凸面出嚟嘅。咁所以我哋可以用到呢一邊比較凸起嘅一個滑面啦，咁就容易啲去做到呢一個嘅上斜方肌嘅位置。呢啲位置全部都係上斜方肌嘅位置，係啦。咁亦都可以順住肌肉紋啦去做啦，係啦，甚至乎咧打直佢咧都可以沿住同個肌肉紋嘅方向平排去同佢做一個筋膜嘅鬆弛啦，係啦。咁另外好多時咧仲有一個情況咧。係我哋較為常見咧，就係前邊肩膊咧有個壓痛點。咁壓痛嘅時候咧，因為我哋有個二頭肌手臂嘅二頭肌嘅長腱咧，喺我哋嘅肩前呢個位置咁亦都可以先用我哋最頂部呢個位置咧，做一啲肌肉嘅放鬆啦好啦，跟住咧。亦都可以用我哋呢一個凹面咧，喺個沿住呢個方向肩前嘅位置，先上下嘅按壓推拉。OK， 咁有啲朋友話可唔可以搽一啲按摩膏啊，或者按摩油啊？其實係絕對可以嘅。好啦，做完呢個步驟咧，我哋咧就可以做一啲分筋嘅動作啦。譬如我哋二頭肌腱係打直嘅。二頭肌腱打直咧，咁我哋打橫咗我哋支RRS Blade，總用凸起嗰個滑面咧，同佢喺個沿住呢條筋，沿住嗰個痛嘅筋位咧，做一啲橫向嘅分筋嘅動作。OK， 咁相對都容易嘅。如果你話喂呢個位好似唔夠硬喎，咁樣我哋可以用再細啲嘅呢個面啦，咁都係凸起嘅面咧。去做都可以嘅咁因為佢個橫切面可能再細啲嘅時候咧，做落去嘅時候咧，嗰個感覺咧係會更加明顯，係啦，更加強烈嘅
好似我而家都有少少感覺嘅，去做到呢個二頭肌嘅腱咧，呢個位咧都酸酸地嘅，酸酸地咁可以做一啲分筋等佢個腱咧喺嗰個通道上面咧滑動咧係較為暢順咯。咁有朋友問我黃 Sir 話，如果我呢個位咧，哇撳落去啱啱肩峰呢度有一點好痛嘅喎，嗰個肌腱嗰個位置因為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有個肩袖肌嘅黏附位嘅，咁好多時如果有嗰個撞擊症咧，呢個位咧有特別嘅壓痛感覺嘅，咁我哋就會用到最突起嘅呢個位啦。OK， 呢個位啦，最突起嘅位，咁可以咧針對性喺最痛嗰個肩峰個痛點咧，做一啲我哋叫做細微嘅推拉啦。其實咁樣就好似我哋平時用手指好一點咁樣喺度做一啲前後嘅鬆解一啲黏連鬆解我哋一啲軟組織嘅黏連咁呢個可以做到呢一點啦。後面咧，如果有痛點都可以咁做，係啦，一樣咁做。咁咧就用呢一個最突出嘅位咧，可以做到呢一個效果咁跟住咧，如果譬如有上邊斜方肌嘅位置有一啲好痛嘅位咧，咁我哋亦都可以用到呢一個較為細小嘅突位啦，或者一個咧尖角嘅位啦去做嘅可以喺呢啲揾到一啲可能卡卡地或者條索狀嘅位置咁喺度用呢個平面咧，先同佢鬆解分筋嘅動作。咁呢支 RRS Blade 我哋成日都話咧，重點就係無痛治痛嘅概念啦。無痛治痛即係話其實你係唔需要令到自己好痛都可以令到你舒緩你嘅痛楚，因為做嘅時候我哋唔係務求要令到你產生好大嘅痛楚，而係其實將軟組織嘅黏連去鬆解開咁喺過程裏面，如果你發覺有啲壓痛點特別強烈嘅，可以用個最尖嘅位置咧，去一定就做一啲按摩咁好多時呢啲位置比較靠近肩胛骨嘅咁有啲朋友話，咁我哋譬如頸椎有唔舒服得唔得？咁頸椎都可以用呢一個比較凸起嘅位置咧，去做一啲嘅舒緩只要揾到嗰個痛點嘅時候咧，去做咧就會比較容易咧去鬆解開一啲唔舒服嘅軟組織啦。係啦。咁以上咧呢一段嘅短視頻咧，都係講解點樣去聚焦喺我哋肩膊同埋頸部不適嘅一啲情況嘅。